因為我自己個訓練原則咧，無論後生佬都係㗎啦。我講嘢盡量講少啲，你哋盡量做多啲，但過程咧係攞到個效益係最好嘅。尤其是啲團體班咧，我哋有3個4個嗰啲咧，我係好罩忌就係3個睇1個做。唔會主張教好多，每一堂都要花半個鐘去教一啲好花巧嘅動作，我覺得呢個就唔需要。佢哋訓練嘅時間多過佢哋學習一個動作嘅時間，咁呢個先至可以增加到佢哋嗰個運動嘅效益咯，所以就唔會主張。Hello，咁我係 Gym Beginner Ben 啦。上次咧我哋請咗阿 Benson 啦，同埋 Kenji 上嚟傾下咧，究竟佢哋讀書嘅時候係點樣啊，同埋點樣認識啊。咁今日咧就了解多啲咧，點解佢兩位會由分別係運動治療師啦，同埋喺安老院度做健體教練，轉到嚟我哋呢啲 commercial gym 去做教練嘅工作。咁首先 Benson 先啦，點解咧？咁嗰陣時就都做咗喺同一間公司都做咗一段時間啦。咁覺得就因為覺得佢哋嘅返工時間比較冇乜嗰個自由度，咁啊同埋喺同一個地方都留咗一段時間，咁就想去揾一啲其他嘅地方嘗試下。咁最尾就喺上網 IG 見到Gym Beginner 嘅招聘廣告，咁啊冇咁嗰陣時冇乜所謂嘅，冇嘢輸，咁就嘗試一下咁過嚟 interview。咁2萬幾人工喎，冇嘢輸。咁嗰陣時就仲細個啦，後生啦，冇乜負擔啦，係啦，咁就嚟呢度 interview，咁就一嘢就搏中咗啦，係啦，咁就慢慢就喺度做咗大概你20年加入係啦，當你減埋嗰個疫情嘅時候，4年幾5年啦，係啦，咁就做到而家，係。咁Kenji 就係阿 Benson 介紹過嚟嘅，咁亦都咁了解下 Kenji 點解會俾阿 Benson 拉埋入嚟咧？我主動去 approach 佢嘅，咁但係點解話我要轉工咧？其實有2個主因嘅。第一個咧就係我嗰陣時嘅滿足感啊，工作滿足感就日漸下降。個原因就係我覺得嗰陣時安老院嘅支援啊，同埋個資源咧俾我唔夠，因為佢哋本身每年有個budget 啦，其實我得到嘅 budget 好少嘅啫，變咗其實我每一次都係用翻之前或者上一個年度或者上一年嘅物資啊。即係 budget 係一年計㗎嘛？一年計嘅，即係你確保你用到嚿錢你就使咗佢，咁但係你用得多你都要話俾我知點解你用得多。咁假設我要買啲器材嘅時候，都要睇下有咩個必要性啦，有冇一啲代替品啊平少少啊，你唔需要使咁多錢。其實佢係鼓勵你唔好使咁多錢。咁但係你要同長者訓練咧，你點都要用啲科技嘅，點都要用啲容易上手嘅東西，佢哋容易做啲。咁變相我就永遠都係用緊一啲比較舊嘅工具啦，同埋我可以喺嗰度發揮嘅空間太少。始終佢哋年紀大，同埋我都要同物理治療師去商討啦。其實大家都會有一個共識，就係唔好做太多，即係你跟翻之前做嘅嘢就 OK 啦。即係個思維就係比較保守少少嘅。咁但係有啲位就可能有出入啦，同我本身想要嘅嘢。第二樣嘢就係我疫情嘅時候就基本上冇得接觸長者啊，因為佢哋係留喺房間去隔離嘅，所以啲運動班全部都係要取消。咦，疫情嗰陣時都要入到嚟㗎咯。係啊，咁但係嗰陣時好另類嘅工作，我哋全部都啲同事都未接觸過嘅，即係等於我每日返可能9個鐘，我接觸長者嘅時間後就係食飯嘅時候、餵飯嘅時候，我接觸佢哋嗰啲健體班，基本上我哋要 cancel。所以其實係好慘嘅嗰個時間，即係無論職員定係院友都係。咁所以最後咁啱都見到呢度招聘啦 ，Benson 喺度做啦，咁所以就試下咯。咁 Benson 記得上一集咧，你講過其實一開始你對教練工作咧係冇乜興趣噶嘛？但係咯，點解又會願意嚟試咧？即係 given 你份工，即係治療師份工又穩定啊，咁你又開始上手啊？同埋同client 嘅溝通又做得唔錯啊，只不過係可能時間就比較定死啫。咁但係有咩令到你跳入一個你本身可能覺得唔係太有興趣嘅行業咧？
我覺得呢度工作嘅性質咧，同我之前嗰份工嗰個性質，我覺得都有7、8成相似嘅。咁我覺得，與其係話一個教練，但係其實佢都係一個去教一個受過傷或者做完手術嘅人去做運動。咁呢度我覺得個性質係同我上一份工嘅工作性質係一樣，我都可以用我上一份工嘅經驗咧應用落而家呢個工作度，我覺得就係可以銜接到嘅，係啊。我都唔記得咗當時係點，好似當時冇咁多 rehab 嘢喎，Gym Beginner 咯，即係類似都係話，我哋請教練咁，其實係你嚟咗先多咗呢類型嘅嘢喎。係，我記得都好似係。係，一開始都係應該有冇搞 group class 啊？少嘅。Barbell 嗰啲好似都有教嘅。有嘅，但係比較少啲。跟住就，因為我哋通常有任何 rehab 或者係比較難處理嘅學生，我哋都交俾 Benson 去做嘅。因為 Benson 頭先上一集講過，就係一啲手術後嘅 rehab，佢本身都有2-3年經驗啊嘛。咁所以就變咗 Benson 就開始就專注去做呢一方面嘢咯。咁至於 Kenji 咧，就因為我哋當初就係 interview 都了解到佢係喺安樂院有工作嘅，咁所以我哋就亦都開始因為 Kenji 嘅加入咧，多咗呢個長者嘅學生啊，或者搞多啲長者班。咁 Kenji 你又覺得啱啱嚟嘅時候，同埋你喺安樂院做咧嗰個最大嘅分別啊，或者感受有咩唔同咧？安老院嗰陣時咧，其實係比較其實自己嘅意見比較難去被接納嘅，有好多時都係院長啦，或者我上司物理治療師去要求你去點樣處理客人，咁都明白嘅，始終啱啱出嚟做嘢畢業啊嘛，咁佢哋都想保險啲，咁變咗我自己嘅想法咧就唔能夠實踐出嚟。咁呢度就首先我可以發揮多啲啦，同埋我接觸嘅群組有廣啲嘅，即係啱啱嚟到其實真係好少長者客嘅。咁佢哋都避忌嘅，都驚整親之類。咁所以我係反而長者嗰一 part 咧，我係擺埋咗邊嘅，即係接觸好多係普通人啦，即係減肥啊、增肌啊之類，或者提升運動表現。咁之後先可以有啲機會慢慢有啲長者嘅中年啦嘅朋友咯，咁先可以用翻我本身喺老人院嗰個伎倆啦、知識咁樣落去咯，咁樣係啦。如果有睇我哋之前 podcast，其實有一集同阿 Danny 都傾過，就係點解我哋會開始做長者長者訓練咧喺 Gym Beginner。當初就因為我同阿挺本身都可能幫自己媽媽啊，或者有啲好疏落嘅客人都有啲長者，咁我就幫佢做啦。咁但係我覺得最主要嘅推手咧，反而係 Benson 同埋 Kenji 加入我哋嘅團隊嘅，因為始終做長者咧喺經驗唔豐富嘅情況會驚噶嘛，即係會覺得佢哋好似好虛弱啊，好容易就整親嘅。咁但係佢兩位加入啦，加埋佢哋兩位經驗同埋啲 expertise，我就覺得可以開始做啦。咁所以其實佢哋兩位係非常重要嘅喺我呢一範。咁我哋就去下個問題咧，關於就係大家對長者訓練嘅睇法啦。因為大家開始做落去嘅時候，尤其我諗係去到疫情完結之後啦，我哋長者嘅人數係應該都突然間升咗好多啊！咁譬如 Benson 先啦，你自己點樣睇咧？即係我哋做長者訓練。我覺得首先唔好怕會整親佢哋啦。咁其實而家香港話就話長者，但係佢哋嘅活動能力或者佢哋個體能咧，其實都係喺我接觸完之後咧，都係比我想象中高嘅。咁最大 common 嘅問題就可能佢哋關節嘅 mobility 係只係比後生嗰啲差少少嘅啫。咁我接觸咁普遍嚟講，佢哋嘅心肺功能同埋個力量咧，其實都係可以喺一般嘅健身室咧，佢哋都係可以被訓練到嘅咯。咁以我經驗嚟講，可能我哋喺佢哋做訓練之前，同佢做多少少清晰啲嘅 assessment 去了解佢嘅能力咧，咁之後就可以放心同佢哋做基本後生仔嘅 training 都得㗎啦。因為呢度好多嘅長者其實都做到deadlift 嘅，係啦。咁
大家都會覺得 deadlift 係一件好容易整親條腰，係啦，後生仔都可能會好容易整親條腰嘅動作。但係我覺得經過一系列嘅 assessment 之後，其實同佢哋做 deadlift 咧，做咗一段長嘅時間咧，佢哋又 keep 住慢慢進步，所以我覺得係可以放心同佢哋做一啲比較大重量嘅動作嘅。Kenji 點睇咧？我就其實一直都觀察就係、大家都成日講人口老化啊嘛，都係一個我哋全人類面對嘅問題。咁所以其實大環境嘅嚟講，就係依個需求越嚟越大嘅。我覺得係一個產業嚟嘅，即係長者嘅運動一個行業。咁再睇細啲就係我哋香港啦。我覺得由疫情後疫情時期咧，其實我見到長者係有好多精神上嘅問題。因為可能有移民潮啦，有可能自己本身都冇乜做運動，咁變咗其實我所接觸嘅長者咧係比較孤僻少少嘅，即係佢係情緒上係需要受到支援嘅。你意思係喺呢度接觸定係？呢度接觸同埋都孤僻啲啊？係啊，都會佢睇落去唔覺，但係傾落去其實本身都係有啲情緒問題，即係唔係講緊好嚴重嗰種，而係一啲個心有啲唔舒服。可能有啲人你同佢傾下偈就 OK 㗎嗰種，咁變咗我嘅角色，我覺得不單止係做運動，而係有陣時可能喺休息時間同佢傾幾句咧，佢個人咧係會越嚟越開朗嘅，個能量係會由一開始上堂覺得唔係好想講嘢，去到落堂係會教練拜拜咁樣笑笑口同你講嘅，咁所以呢樣嘢都俾到我滿足感咯。咁同埋就係呢度嘅長者嘅學生比我想象中係多嘅。即係呢樣嘢好射啊嘛，咁變咗我覺得哇！呢樣嘢其實係一個有少少好似係供不應求啊。我哋教練都應付唔到咁大嘅需求，咁變相嚟講我就覺得話好好做啊呢樣嘢，咁就更加會落力去做呢件事。我成日思考一個問題咧，就係唔知係咪我哋嘅同溫層我哋嘅長者係真係真金白銀去買堂㗎嘛？咁雖然我哋嘅 group class 唔係話好貴啦。咁但係願意俾呢個錢嚟上堂嘅學生，本身嘅長者學生本身可能家庭嘅收入都唔係太差嘅，咁所以佢哋嘅健康狀況都唔係太差嘅。咁但係兩位大家都去過 NGO 度幫手去教班啦，因為我哋都有同 NGO 合作嘅。咁我跟咗 Kenji 去一次 NGO 嘅機構度教咯，我發覺嗰邊嘅學生同我哋接觸嘅長者學生其實分別好大嘅。即係大家又覺得呢個情況係點樣咧？可唔可以講下個分別啊？或者你嘅感受係點樣？我覺得第一佢哋好老實，可能個教育程度都有啲唔同嘅。我哋嚟到呢度嘅長者咧，佢哋可能有一種嘅 concept 就係運動係可以幫到佢哋嘅，但係喺 NGO 接觸到嘅長者咧，佢覺得運動係一件受苦嘅事，係啦。咁呢個好大嘅分別就會令到一邊係好想去做運動，有一邊咧就完全掂都唔想掂，係啦。咁呢個就係我見到我哋呢度嘅長者同我 NGO 見到嘅長者最大個分別咯，係啊。我自己接觸咧，其實呢邊嘅長者咧，佢本身首先佢係俾錢去要你提供服務俾佢啦，咁所以其實佢本身有個好明確目標嘅，即係例如我膝頭哥痛，你幫我處理佢。我想個肚腩細啲，你可唔可以試下幫我整到個身形靚啲？透過運動，咁所以佢哋個目標係明確，我哋溝通都清晰啲嘅。咁但係去到 NGO 啊，佢哋班朋友咧就係個心態係玩咯，即係有人帶我做運動咪試下咯。咁變咗佢哋其實唔使錢噶嘛，即係付出個時間嘅啫。咁佢哋肯嚟，我肯教就 OK。變咗佢哋嗰個要求咧，其實低好多嘅。你同我傾到偈，我喐到少少就 OK 㗎啦。咁我就唔會強求啲咩嘅。咁變咗咧，其實就有個期望落差喺度。即係我希望我帶俾呢班 NGO 嘅朋友一啲價值，但其實唔使㗎，Sir，你同我喐下 OK 㗎。咁變相我係要降低我自己嗰個 standard，迎合翻佢哋。但呢邊嘅朋友仔咧，佢哋本身首先可能學 Benson 話齋啦，教育水平高啦，其實佢好清晰嘅，知道自己想要啲咩嘅。變咗我就真係要好清楚話俾佢知，我哋嚟緊要做啲咩啦。你點解痛啊？係因為點。咁所以係知識層面，我係需要再廣啲嘅，先可以處理到一啲奇難雜症。係啦，咁樣。
其實一直咧都有好多唔同機構咧 approach 我哋嘅，即係問我哋可唔可以做 NGO 嘅訓練嘅長者訓練。咁但我唔知佢哋揾我哋抬價，即係 call 價定係點樣。好多時問完咧都冇回音嘅，或者我寫晒 quotation 啦。咁你知㗎啦，我哋啲收費如果做 NGO 好平㗎嘛，同埋我哋公司係唔收錢嘅。如果收 NGO 嘅話，所有嘅堂費咧都係歸晒俾教練嘅。所以我哋一直都好想做多啲 NGO， 即係將呢樣嘢帶多啲俾唔同階層嘅人。咁但係可惜嘅就係咯，頭先所講嘅問題啦，即係 even 我哋難聽啲講句，可能做到好爛事啦，都唔揾我哋嘅喎。我哋已經俾晒所有 profile 啊，即係大家可能 train 啲長者啲片段啊，或者嗰啲case study 俾你都唔理嘅喎。咁所以變咗想做多啲都做唔到。咁如果譬如聽眾有啲 NGO 嘅人物又好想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幫手做長者教練嘅，即係都主動可以揾我哋，因為其實咧我哋好慶幸就係所有教練啦，即係唔單止 Benson 同埋 Kenji 啦，我哋其他同事都好有心嘅，即係都唔介意可能話我個收入低少少，或者可能要有啲交通去其他地方去做 NGO， 即係我哋都願意嘅。咁啊，希望就係能夠接多啲呢啲機會，可以回饋翻社會咯。咁另外follow up 啦，大家就係有教長者啦，亦都係有教普通嘅我哋叫 general population， 所謂增肌減脂為主嘅。你哋覺得喺溝通上，或者喺你自己心態覺得滿足感啊，定點都好啦，有冇分別嘅咧？教呢兩類型嘅學生？長者同埋普通增肌減脂，普通增肌減脂咧就主要係後生嘅學生為主。咁佢哋嗰個投入程度咧，係長者嗰班人係會高少少嘅，因為佢哋覺得如果我唔做運動，而家我唔努力做運動，可能幾年之後我行得走得嘅能力可能會衰退得好快。咁呢方面咧就會迫使到佢哋咧每一次做運動都真係十分之全力以赴嘅。咁後生嗰啲咧可能會覺得我自己都仲後生啦，即係有呢個心態，即係我仲有貨啦。可能過多幾年我都係咁嘅，咁我而家就唔使咁努力。雖然佢哋都會而家嚟參加呢啲健身嘅課程啦，但係相對上咧，佢哋會比長者做緊嗰陣時可能會有冇咁盡力嗰個心態咯，會係咁樣，係啦。我接觸長者學生咧，佢哋普遍都係投入啲嘅。即係佢都會佢哋服從性都高嘅，即係佢都會尊重阿 Sir 啊，就算佢做啲嘢都覺得唔係好有信心咧，都會試咗先嘅。所以其實係幾容易溝通嘅對我嚟講啦。咁變咗就係佢哋訓練起上嚟咧係會落力啲嘅，因為你俾多個信任佢哋啊嘛。咁變咗佢哋又會同你好似打成一片咁樣咯。咁後生嗰班咧就會係閒話家常下嘅，有陣時要，因為動力唔高嘛，你減肥一定係辛苦啊，要搶啊，飲食又要好清咁樣，變咗我就要花啲口水啊，同佢講試下啦，做多幾下啦，你想瘦就要真係要落力少少噶啦，變咗我要俾多啲嘅動力佢哋咯。咁長者冇所謂嘅，出身汗已經好爽噶啦，就咁樣咯。我唔知係咪大家都開始年紀漸長啦，當然都仲好後生，我都係年紀漸長啦。即係你會發覺我哋嗰個 market 咧可以 shift 咗去真係中高年嘅後生，我哋比較後生嘅都可能講廿尾30頭咁樣。咁呢個因為出邊你諗下做增肌減脂一大紮都係啦，咁但係譬如可能做我哋中高年少少咧就比較少嘅，咁所以我諗我哋呢個 shifting 都應該都正常嘅。咁但係大家會唔會覺得有時譬如上可能長者堂嘅時候，其實會反而喺個腦袋係會好疲累啦，因為譬如我自己教長者，我係要打醒12分精神嘅。會尤其是驚佢哋受傷，或者要諗清楚，或者好注意佢哋嘅表情啊、面色啊，或者個呼吸啊，會唔會好多？需要係花好多心力嘅。你哋會唔會有呢個感覺，或者係點樣？我主張咧就唔好教長者一啲太複雜嘅動作，因為始終佢哋一個禮拜咧就基本上一個禮拜就係嚟一堂嘅。咁如果我哋大家都試過啦，如果你哋以前讀書細個嗰陣時，你温書一個禮拜淨係温一次，一定係唔入腦嘅。
咁我主要就每個禮拜做嗰啲嘢，基本上都係針對一啲推拉踎嘅動作。咁啊，唔會加好多花巧嘅動作，但係最主要咧就嗰個重量就要漸漸加咯。咁我覺得呢方面應用喺一個禮拜淨係練一次嘅長者度咧，佢哋都係接受嘅。我都有同佢講，我嘅訓練主要係針對啲乜乜乜，咁佢哋都認同嘅，因為始終一個禮拜練一次，你唔可以教太多花巧嘅嘢，佢哋都會比較難消化，咁就會你話會唔會話好多危險嘅動作會發生？我覺得唔會嘅。嗯，我都認同 Benson 咁講，因為我自己都係穩陣起見啦。始終長者冇經驗，受傷風險一定高過後生嘅。咁變咗我就係穩陣行先啦，即係確保佢哋知道今日大概要做啲咩，然之後確保佢哋有記憶，都大概做過下嘅。咁我哋就落手做咯。咁狀態好嘅，咪試下做重啲咯。如果覺得我唔係好想做啦，咁咪做輕少少，做多幾下就由佢啦。咁變咗就希望1個鐘嘅時間咧，佢哋嘅投入程度係高嘅，佢哋玩運動嘅時間係多過佢哋休息時間嘅。呢個好緊要，因為我自己個訓練原則咧，無論後生老都係㗎啦。我講嘅盡量講少啲，你哋盡量做多啲，但過程咧係攞到個效益係最好嘅。尤其是啲團體班咧，我哋有3個4個嗰啲咧，我係好罩忌就係3個睇1個做。係啊，因為我唔想經常出現呢個情況，除非個動作真係有危險性，我確保你哋金睛火眼望實，唔好整親。如果唔係咧，你哋盡量喐多啲，出身汗都好，點都好。如果唔係就真係冇乜意思嘅，係啦咁樣。我都主張咧，佢哋訓練嘅時間多過佢哋學習一個動作嘅時間，咁呢個先至可以增加到佢哋嗰個運動嘅效益咯。所以就唔會主張教好多，每一堂都要花半個鐘去教一啲好花巧嘅動作。我覺得呢個就唔需要咯。係啊。好啊，最後一個問題啦，有冇長者學生投訴過？喂，好悶喎，嚟嚟去都係做推拉踎啊，我最後可能加少少伸展啊，有冇呢啲情況？唔知㗎，可能心入邊有，心入邊有就唔知啦。係啊。即係講到出面咧就未必有嘅，但係你佢 feel 到佢哋係唔專心啦，同埋開始厭倦呢種訓練模式嘅。咁我覺得人之常情嘅，即係你成日對住一樣嘢，你都會悶啦。無論後生年紀大都係。咁所以我自己就或者我會同啲同事有陣時都話有陣時你要睇長者啊嗰啲眉頭眼額咯，佢哋其實好易見睇得出嘅。即係反而後生咧，佢會收得好埋嘅，佢唔會俾你知嘅。長者嗰啲咧，佢會飄咗喺第二度啊。我明明叫佢做右手啊，佢又做其他嘢啊，即係諸如此類。咁變咗咧，其實嗰啲位我就 turn 一 turn 咯，即係可能大家個互動多少少咯，即係希望做啲動作可以係不單止係喐嘅，就係要你真係用個腦去諗去做個動作嘅，變咗就會冇咁死板咯。係啦，咁樣。所以即係如果有聽眾係有興趣想做教長者教練咧，咁大家可以聽翻 Benson McKenzie 講嘅，即係其中一個重點就係你願唔願意 observe 去同啲長者溝通，呢個反而係最重要一樣嘢。咁我哋之後啦，再繼續去錄同 Benson McKenzie 去錄更加多可能關於長者訓練嘅 podcast 啦。咁如果大家對於呢樣嘢有任何問題咧，都可以 comment 嗰度留低嘅。咁我呢一集就去咁多先，多謝兩位，我哋下次再見，好，拜拜。